其實你入到去嘅時候呢，你真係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嘅。其實我又唔會日日有試食，你又唔係真係好志在佢嗰啲嘅試食，係咪？有時啲試食你都唔想食，其實已經係成為咗一個傳統啊，即係個 traditions， 一次過滿足你3個願望啊！中意我嘅片嘅話，就請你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Chloe， 今日呢，我就會分享下呢點解咁多人，包括我自己在內，都咁中意 Costco 同埋 Sam's Club。喺我未搬嚟 Las Vegas 之前呢，其實我自己諗就係點解啲人咁中意呢？咁都係因為大件夾抵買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嚟咗呢度之後呢，我就深深咁知道，原來真係唔係咁簡單嘅。咁今日呢，我都會分享一下我自己點解咁中意呢兩個地方，同埋作為一個 therapist 啦，我都睇到佢哋呢點樣識得去觸動我哋嘅心理啊。講下呢，第一個原因，點解我咁中意呢兩個地方呢？其實就同呢滿足到呢我叫做一個聰明消費者嘅心理呢好有關係，即係個 smart shopping。咁咪即係又係關個價格事，係嘅，呢個呢必然係一個最大嘅原因嚟嘅。嗱，你諗下入到嚟嘅時候呢，大家都好開心，好期待呢，就可能食下個 pizza 啊，或者食下佢哋嘅 sundae 啊，食下佢哋軟雪糕啊，當然啦，仲有熱狗添啦。你諗下食個 pizza 或者係食個 hot dog 嘅 combo，都係個幾啫，即係2蚊美金都唔使。如果你有睇我一條片，就係關於移民美國呢度嘅飲食片，你就知道啦。喺度閒你食嘢都10幾蚊落樓噶嘛。咁其實圍翻呢都已經係100幾蚊港紙。你而家話入到去，哇，有晒嘢飲啊，有晒嘢食飽噶喎。咁都係2蚊美金唔使嘅時候，你咪覺得自己一入到去已經係醒咗先啦。同埋呢度好出名呢，就係個 rotisserie chicken 啊嘛，係咪咁大隻燒雞，好好食下噶喎。咁都係5蚊唔使，係咪4個幾美金？好啦，咁所以佢哋必然呢係好識得去利用我哋呢個聰明消費者嘅心態，因為呢，我哋以較低嘅價格買咗大量抵嘅產品嘅時候呢，我哋覺得我哋呢係有履行到我哋嘅經濟責任啊。咁所以呢，淨係呢個過程呢，其實我都要承認呢係開心，即係有種愉悅感。而我發現呢，有種仲得意嘅感覺呢，就係其實一種優越感啊。嗱，我講緊呢種優越感呢，就梗係唔係話突然間高人一等嗰種啦。其實呢，你觀察下呢，譬如你好似揾到個一個 best deal 咁樣，一個好划算啊，咪覺得好似着數咗嘅心態嘅時候呢，你呢其實都會好想呢同人分享嘅喎。即係譬如你會講，喂，你知唔知呢？我今日呢，買咗呢個幾多錢啊？ A watch. She'll be like, Jimmy, guess how much? Guess how much? I'm like, Mom, I don't know. It's a very nice watch, like $5,000. And she was like, no. 所以呢，呢個其實係一種呢，有愉悅感啦，繼而呢仲優越感。佢係包含咗呢，你喺購買嘅過程呢，其實已經開心咗。仲要其實你買完之後啊，同人分享呢都仲興奮緊。咁所以你諗下啦，你點可以唔中意佢哋啊？嗱，第2個原因我點解咁中意佢哋呢？就係呢，佢俾到我一種快感啊！咩快感呢？就係dopamine，即係多巴胺俾我哋嘅快感。嗱，因為咧，其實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你真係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嘅。其實入到去咧就好似尋寶咁樣嘅。嗱，尋寶意思就係咧，佢耐唔中咧會有一啲新嘅產品之外咧，就係咧，你唔知佢幾時咧同一種嘅產品咧，佢會有啲嘅特別嘅 offer。譬如啦，我好中意咧有一件睇中咗咧，一件嘅啲格仔恤衫嗰啲褸咁樣啦。其實我都望咗好耐噶啦，咁啊由16蚊啦，突然間一行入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個叫 Doorbuster， 咁就由16蚊咧就減到12蚊咁樣啦。其實我感覺覺得哇，即刻買啊要！嗱，呢個就係咧發現啊一個意想不到嘅優惠啦，或者一啲限量物品嘅時候咧，嗰種興奮其實會激活咗我哋大腦嘅一個獎賞內在獎賞嘅系統。咁而呢個咧就會釋放多巴胺啦，然之後就係令到我哋感覺良好，因為咧佢就係成日都係講 feel good 嘅腦神經傳遞物。咁有時咧可能你行下咁樣咧，你又唔知佢幾時會有啲 samples 啦。其實我又唔會日日有試食。你又唔係真係好志在佢嗰啲嘅試食，係咪？有時啲試食你都唔想食，不過咧有時佢又臨中咧有我最中意嘅嘢，就可能係一個 sea salt chocolate 啦，即係海鹽朱古力，或者有時有壽司添喎咁。咁呢一種嘅感覺咧，其實咧係有少少好似我哋其實掃手機都係咁嘅。有時你掃你唔知突然間係會有啲咩出現㗎嘛？可能有一單新聞你覺得哇咁 juicy 嘅咁，又或者其實同賭博都好似嘅，即係你唔知佢幾時就係會突然間噔噔噔咁樣
即係獎你一個 mega box 咁樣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咧我哋係會 addicted， 即係咧我哋會對多巴胺成癮㗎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會咧即係話機不離手，或者有啲人咧係會賭博？咁你就知道啦，原來咧 Costco 同埋 Sam's Club 啊都識得咧運用呢種嘅影響我哋嘅生理嘅時候咧，我哋點樣唔可以唔中意佢啊？而第三個咧嘅原因咧，就係我認為係最觸動到我嘅一個原因啊，就係一個體驗，係一個 fun experience，當中咧係甚至聯繫到咧同家人嘅一啲聯繫啊，係一種 emotional connection。記唔記得一開頭嘅時候咧，我講過一入到嚟咧，梗係要食佢嘅熱狗啊，食佢嘅 pizza 啊，食佢嘅軟雪糕咁。其實咧，我初嚟報道搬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我老公嘅屋企人啊，包括佢表哥咧，就即刻咧就話你一定要嚟試啊咁。好似咧我老爺奶奶咁樣啦，即係帶住3個小朋友，又要做嘢，又要買 groceries，可以咧帶佢哋咧嚟呢度，哇，餵飽晒佢哋之餘，細路仔又開心，係咪？好多嘢睇噶嘛。其實咁多年嚟咧，去呢啲即係會員式嘅超市啦，嚟到去購物啊，其實已經係成為咗一個傳統啊，即係個 traditions 啊。咁所以點解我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好想咧俾我去感受一下。其實而家咧，我哋都為我哋 baby 咧去建立呢一種嘅 traditions 啊。咁好似之前咁樣啦 ，Halloween 咧，哇擺晒咧嗰啲嘅骷髏骨啊，嗰啲咁樣，哇佢點知睇得幾開心。咁而家啦，就嚟到聖誕節啦，淨係咧睇聖誕樹咧，佢已經覺得好驚訝噶啦。其實呢啲嘅體驗咧，係能夠咧真係可以好深入到我哋個心㗎。因為我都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，雖然咧香港就冇呢啲咁大型嘅超市啦，係咪？但我記得咧以前咧仲有一個800伴嘅品牌係嘛，或者喺太古城有個叫 Uni 嘅咁樣嘅好似百貨公司咁。咁我記得裏邊就係有 food court 啊，然之後當然有大量嘅產品。其實老實講，我而家都唔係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喺嗰度睇過啲乜，但係我就係記得咧去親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節目。一個 outing 係一個咧同屋企人啦相聚嘅時刻啦，同埋你知道係放緊假咁樣啊，咁所以個感覺咧係到我而家都好深刻，而我亦都好想咧俾呢個我嘅 baby 咯。嗱咁所以咧你諗下喎，淨係咧去呢2個地方咧一次過滿足你3個願望啊！嗱，第一個就係我嘅心理係咪滿足咗我哋咧？聰明嘅消費者啦，係咪？有一種唔單止係愉悅感啊、開心嘅感覺中，可以有優越感啊。第二就係生理啊，都可以滿足埋，就係 dopamine 多巴胺嗰種嘅感覺良好啦。而最後社交嘅獎勵咧，佢都做埋，因為咧喺當中咧，我哋同我哋屋企人嘅連結啊，當中咧所產生嘅一啲觸動到我哋嘅情景啊，或者一啲經歷啊咁樣嗱，所以你諗下，我哋點樣唔中意佢哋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而家大家有興趣咧，都係睇翻我咧之前有幾條片咧，就係講我咧移民咗嚟呢度 Las Vegas 嘅時候一啲我覺得嘅大挑戰啦，同埋一啲好大嘅差異啊。咁我哋咧喺下一個 video 再見啦。